老車底盤整備之後呢，係一種咩體驗呢？特別係上咗10萬公里以上嘅老車啦，底盤好多零件都已經開始老化磨損，所以駕起身呢，駕車鬆鬆散散，一啲質感都冇，都仲會有嘎吱嘎吱嘅異響。咁好似呢啲情況嘅話，只需要做一個全車嘅底盤檢查，就可以將呢啲老化嘅膠套啊、球套啊，或者嗰啲一啲彈性都冇嘅減震，都可以全部換晒佢。見底嘅煞車片等老化嘅部件，如果全部更換咗之後呢，用你架車可以恢復到新車嘅90%嘅狀態。如果你都有底盤嘅問題，評論區一定要留言哦，並且一定會認認真真嘅覆下你。